当然，我哋可以有时间就去个大自然里边，我哋除咗个鞋啊，喺嗰啲草地行走下咁样样咧，就可以做到个接地气。但系城市人工作咁繁忙嘅时候咧，其实而家市面上咧已经系有一啲接地气嘅产品咧，咁喺我哋嘅健康店咧，已经呢度咧有好多嘅客人咧，就系买咗翻去屋企度咧，就每一日都可以接受到呢个接地气嘅治疗啦。接地气产品咧，可以喺我哋六创意嘅健康店可以买到噶啦，联络电话系2882-4848。欢迎收听原网台嘅自然疗法与你，我系 Della，今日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啲最新嘅自然医疗资讯同最新嘅发现，等你同你嘅屋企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嘅人生。Hello，袁医生你好。系 Della 好，大家好。今日想大家倾下嗰个问题咧，就系、是、应该都系会结。感觉到噶啦，成年人啊，吓现代人嗰个常见嘅问题常见嘅啦，系啦，咁就系咧一啲嘅消化不良啦，同埋一个胃灼热嗰个嘅问题嘅。因为好多时候有阵时都有啲人成日食咗嘢啦，尤其是喺出外用餐多啊，咁咧都会有阵时发现到就系话，哇，点解即系尤其是夜晚瞓觉啊，突然间嗰阵时可能食完嘢之后跟住瞓觉，就觉得哇，好似有啲火烧心嘅感觉啊，啲嘢咁样咧，有时。就听过有啲朋友咧，突然间发觉以为自己会唔会心脏出现问题啊咁啊，点知要去诊症之下咧，其实就系因为消化不良，整到咧系有胃灼热啊咁。或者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绍下咧嗰啲嘅症状啊？同埋喺嗰个疗剂方面，我哋可以点样样运用到嚟处理啲问题嘅咧？嗱，咁消化不良同胃灼热，通常都系食嘢过多或者冇办法正常消化食物之后常见嘅症状嚟噶啦。OK，咁当然消化不良嘅症状可能包括恶心啦、胀气啦、瘀气啦、胃痛啦、胃灼热啦咁样。咁通常发生喺食咗饭之后2个钟头之内嘅。咁而胃灼热咧，通常系感觉胸骨后嗰个胸部系一种灼热感。咁呢种咧同嗰个酸性或者腐蚀性嘅胃液嗰个倒流咧系有关嘅啊，咁所以或者食咗啲任何能够刺激胃酸产生嘅食物啦，譬如有时蛋白质啊、辛辣嘅食物或者朱古力啊，都可以引起嗰个胃肠呢个问题嘅。好啦，有冇啲并发症要留意咧？咁样样，咁当然啦，消化不良同胃肠炎系常见噶啦，啊系好多时候咧，我哋稍微改下我哋嘅飲食方面咧，其實都可以改善佢嘅。咁亦都有啲人咧就會用嗰啲解酸劑啦、antacid 啦，好好興噶啦嚇。咁咧就咁當然啦，我哋覺得應該去用同個療法嘅方法呢、這個去改善就最好噶啦。咁但系咧呢啲、這個症狀有陣時可能同個胃潰瘍有關嘅嚇，可能或者胃嗰個環甲膜嘅疝氣啊，或者小腸氣環甲膜嘅小腸氣咁咧，咁或者心绞痛咧個症狀會混淆嘅。咁如果即系，所以咧，我哋即系，如果系成日都有咁出现问题咧，持续性啦，咁我都要最好咧，就系、是、用即系求诊确定个问题先。OK，即系就算大家用我哋个同疗法嘅疗剂啊，我哋今次教到你哋，你有晒嗰、那个啊，有个有晒嗰个套装喺屋企，咁听到我疗就，咁其实都好紧要咧，你嗰个症状咧。系咪真系呢个问题先啊？即系如果你系唔系呢个问题，而你系以为呢啲问题去用疗剂咧，可能个效果冇咁好嘅。系咁，所以咧，正确嘅诊断系好紧要啊！如果你自己唔能够攞到正确诊断咧，最好揾个医生吓，揾个即系合格嘅医生咧，就同你作一个正确嘅诊断，咁方便你咧去揾疗剂啊！即系我始终咧，我嘅疗剂咧归类咧都系归类嗰个每个病嘅问题嘅症状嘅。啊，即系乜嘢病咧？咁所以要搞清楚咩病先，咁先可以揾到我哋嗰个疗剂嗰个解救方法嘅。好啦，咁仲有啲咩要留意咧？咁通常我哋要睇下啦，个患者有冇放屁咧，有冇得气呢方面问题啦，患者咧系咪需要特别一个位置咧嚟到减轻痛楚咧，或者不适咧？咁患者有阵时咧会唔会咧？瞓低嗰阵时候咧，令到嗰个更加唔舒服，更加严重咧，咁呢个大家都要留意嘅吓。简单嘅同我疗法指引，当嗰个症状咧系一种极度嘅灼痛，即系轻嘅烧痛，
仲有咧個病人咧好多焦慮同埋煩躁不安咧，我就考慮新啊 Syndicum Album。OK， 新嘅人咧通常咧就係比較上咧係好自私嘅嚇，即係好多時候咧都係淨係貴自己嘅啫。咁就但係咧就有乜事咧就成日要揾人幫手嘅啊，就好多恐懼嘅啊呢種咁嘅性格嘅人係新型嘅人嚟嘅，係啦。咁如果個患者咧係你感覺上咧，佢平時咧就係、缺乏安全感，但係好霸道嘅，啊成日咧就虛張聲勢嚇、啊，即係扮到好犀利啊！即係但係咧個內心係唔係咁有信心嘅，同埋咧食少少嘢咧就好多胃氣噶啦啊！尤其是咧喺下午四點八時之間咧，個成個人就更加差嘅。咁呢個咧就可以用石蟲嚟個鋪墊啦。好啦，如果患者咧系平时嘅人咧，好容易嬲，好唔耐烦，吹毛求疵，食少少啲油腻嘢咧，或者咖啡啊、酒精之后就会唔舒服嘅，即系食好容易食滞嘅。呢、这个就系马前子吓、啊，用马前子。相反地咧，如果患者咧食咗啲系肥腻嘢之后唔舒服，但个性格就唔系嘅，性格平时好温顺啊，但好善变啊，好嗲啊，好想人照顾啊咁，尤其是小朋友呢啲吓，咁、啊、我哋考虑咩系白头翁。Postella nigricans 白头翁，好啦，咁如果个患者个人咧，平时咧系懒懒惰惰嘅，但系都好聪明嘅，邋邋遢遢啦吓，即系污糟糟嘅，嗰、那个着衫系污糟糟，衣冠不理嗰啲咁嘅人，啊，咁而家佢患有嗰个胃灼热咧，同埋仲有咧，朝头早一起身就要去大便嗰种急嘅大便咧，呢、这个咧系咩？系硫磺型嘅人嚟噶 ，OK， 可以用硫磺。同个疗法咧，通常咧系好快嘅咧，可以舒缓呢啲咁嘅消化不良、胃灼热嘅。咁但系咧，当然啦，如果你发现个问题咧系一种慢性嘅病吓，长期嘅慢性病咧，咁你试过疗剂咧系只系舒缓，但系咧唔系好深入根治咧，咁你就应该咧揾一个同类疗法嘅合格嘅医生咧，帮你做一个整体性嘅治疗，我叫体质嘅治疗噶啦。好啦。咁除咗療劑之外咧，我仲有啲咩可以做咧？咁當然咧，避免暴飲暴食，尤其是肥膩煎炸嗰啲咁樣嘅食物啦，啊，辛辣嘅食物啦，酒精啊、咖啡啊呢啲咁嘢，啊，儘量咧就唔好即係用咁多嗰啲抗酸劑，但當然需要時可以舒緩到嘅 ，OK？ 甚至乎咧，有啲人咧食啲蘇打粉啊，可以舒緩到嘅，啊，咁仲有一種咧，就我又用咗叫做木炭啦。啊 ，charcoal 啊，木炭啊，一个胶囊疏嘅，咁尤其可以舒缓嗰啲胃气吓。咁、啊、需要嗰时候咧，每四个钟头食两粒啦，咁样样。好啦，咁有时咧，如果你发现咧系瞓平啊，或者将个膝头咧靠近胸前咧，可以帮助排气咧，咁就即系可以用呢个方法啦。如果踎低有时候亦都帮助到排气嘅。OK， 咁尽量唔好食嗰啲即系产生气体食物啦。啊，譬如用啲放屁嗰啲豆类啊。番薯啊，嗰啲咁樣嘅，或者飲嗰啲汽水啊，咁令到你更加容易排氣嘅。好啦，咁我仲有一種嘅食物嗰個配合都好啲咯，係咪？咁其實簡單嚟講咧，最簡單咧就係咧一餐裏邊食嘢咧，澱粉質同埋碳水化合物咧係唔好一齊食。OK， 生果咧就儘量單獨食，唔好飯後果食。OK， 咁簡單再簡單啲就係每次食嘢咧食。單一啲嚇，唔好食咁複雜，唔好搞大鬼咁樣食啊！每日食得簡單啲，咁呢個咧亦都會令到你消化咧容易好多嚇，唔會加上你個消化嘅個負擔嘅。同埋咧，有陣時候咧即係如果覺得胃灼熱啦，嗰啲胃酸湧上嚟咧，咁瞓覺嗰陣時候咧，可能咧就浸高個枕頭啦，浸高6寸咁樣，咁令到唔好咁瞓咁平。好啦，嗱，咁再每一个逐只疗剂同大家讲解一下啦吓。咁、第一只就系新啦，啊 ，Syndicum Album 啊，新。咁通常咧个主要症状咧，胃同埋食道咧觉得灼热，记住啊，灼热 burning pain 就谂新。个人咧就好焦虑，好怕死嘅。OK， 咁个人咧就系、是、又冻，但又口渴，但佢饮嘢咧就系细啖细啖嘅。滴下滴下嘅飲凍水都好嚇，滴下滴下嘅，焦慮、煩躁、不安，同埋咧就係、是、多要求嘅，成日要人嘅睇實佢啊，傍住佢咁樣。咁飲下牛奶咧，亦都可以減輕嗰個胃痛嚇，同埋咧胃痛咧喺凌晨2點鐘
一个凌晨的时间两点钟的时间是比较严重，同埋有阵时咧出现严重的腹绞痛，或者咧佢嗰种食消化不良咧，系因为食咗啲生冷嘢啊、水果啊呢啲之类嘅嘢，导致佢嗰个腹绞痛或者咧系吐泻嘅啊。通常咧时间方面吓、啊，即系有最差嘅时间，通常咧系午夜之后啦，凌晨一两点钟啊，冻个人咧就系、是、需要热，热就会令佢更加舒服啲嘅。啊！呢个就系嗰个新嗰个疗剂个主要嘅症状。好啦，跟住就系木炭啦 ，carbo vegetabilis。木炭嘅咧，记住咧，通常咧系气、胃气、腹胀、胀，同埋咧虚脱、衰弱、精个筋即系精疲力竭，同埋呼吸好辛苦嘅。啊，好似唔够气，个人好似散晒咁样，同埋咧就好想风扇嚟到吹下佢。啊，咁、那个人嘅情绪方面咧，通常都好冷漠嘅，即系佢冇乜噶啦，即系可能个人真系太过虚弱啦，冇乜力噶啦吓。好啦，咁记住咧系好多胃气、弱气 ，OK？ 因为消化不良咧系好多气啊排出气体而晕低，直情晕低咁样 ，OK？ 咁、那个人咧当然咧系苍白啦，啊比较带蓝啦，即系好似养分唔够啦，血气唔够啦，全身或者某个部分咧系特别寒冷嘅，咩嘅令佢差呢？令佢差咧，系即系焗嘅温嗰个，即系热嘅同埋油腻嘅食物啦。咁令佢好咧，通常系风扇啊、吹下风啊、打气啊，即系啲气弱咗出嚟咧，放下屁咧会舒服啲嘅。咁呢个就木炭嗰个症型嚟噶啦。跟住就石虫 （lycopodium）， 石虫都系气多，尤其是胃气打抑吓、啊，好似嗰个胃胀到好似个鼓咁样样嘅啊。咁石虫型嘅人咧，就系、是、平时嘅人咧就系、是。比较上咧系缺乏自信心啊，即系有时你知道你认识呢个人咧，你知道佢系一种咁样嘅人，缺乏自信心嘅。通常咧下昼四点到八点钟系比较差，通常咧食少少嘢就好快饱啊，但系又唔饿得，但系咧一食几啖咧食少少就会饱起嚟啊，食唔落噶啦。咁好多时候咧，因为情绪嘅焦虑咧系搞即系令到佢消化不良嘅，咁内心咧就恐惧，但系咧表面咧就好霸道吓。啊咁，仲有咧，腹部咧对啲按压好敏感嘅，即系好多时候咧，佢成日觉得嗰条皮带、裤头带太紧吓，即系放下松咁样样嘅。咁啲人咧食亲豆类啊、洋葱啊、椰菜咧，都系好多气啦、放屁啦吓，呢啲咁嘅食物。佢平时中意食甜嘢、热饮品同埋室温嘅饮品嘅。OK， 咁就系热嘢会舒服啊，紧身嘅衣服唔舒服啊，即系你会体现佢咧，成日咧就要放松嗰条皮带咁样啦。好啦，跟住就马前子 （nux vomica）。马前子通常咧系食多啲肥腻嘢啦、脂肪嘅嘢啦、酸嘅嘢咧，就引起嗰个胃灼热嘅。咁通常咧，佢夜晚黑咧好多时候咧就凌晨三点钟趌起床，因为咧消化唔舒服啊，导致佢咧系瞓唔到。平时嘅人咧非常烦躁、唔耐烦、工作狂嘅啊，成日咧就系即系嗰个劲，即系个成日要练叻吓。啊，吹毛求疵，所以典型嘅 A 型嘅啲人格。好啦，佢有便秘啦，便秘嗰阵时候咧就需要好大力啦吓、啊。平时咧就中意食埋晒嗰啲煎炸热辣嗰啲脂肪嘢同埋兴奋剂啊。咁咩令佢差咧？当然咧，肥腻嘅嘢啦，怕冻吓，佢、啊、怕冻啊，愤怒嘅情绪令佢差嘅，酒精令佢差嘅，暖会比较对啊会好啲，因为马前子人咧比较怕冻嘅。跟住白头翁 ，Pulsatilla 白头翁通常咧系唔食得脂肪油腻嘅嘢，食咗之后咧就会胃灼热。咁所以咧有阵时咧佢食咗雪糕啊、猪肉啊、肥腻嗰啲嘢咧就即刻引起消化不良嘅。咁亦都会胃气胀咧，系导致腹部肿胀啦。但系咧白头翁嘅人咧个性情咧同埋个症状咧。是变得好快噶，即系佢一阵间咁，一阵间又变咗另外一个嗰种咁样嘅不适嘅，即系个身体好多变化嘅吓，个症状都好多变化嘅。个人本身咧都系比较温柔啲啦，有爱心，需要人关心嘅，啊就中意啦，又中意黐人嘅前身嘅，又好容易喊吓。咁可以话高度情绪化、善变嘅人，成日有人陪伴，尤其是病嘅时候。咁所以好多时候咧，我睇到啲细蚊仔咧，啊嘅胃痛咧。好多时候咧系白头翁
佢可能咧，你发现佢咧，啊呢、这个小朋友点解胃唔舒服咧？黐住个人咧，喊喊下咁样，要你陪佢。咁原来佢食咗啲好肥腻嘅嘢，可能食咗啲花生，即系嗰啲即系啱啱消化唔到佢肥腻嘢嘅。咁白头翁嘅人咧系唔口渴，记住啊，佢唔会话喺病嗰时候咧系要饮好多水嘅。咁佢自己咧就系中意食一啲奶油啲嘅 creamy 啲嘅嘢，油腻嘅嘢，但系食咗会唔舒服。OK， 咁佢亦都系唔中意食嗰啲脂肪啊、牛奶啊、面包啊、肉类或者猪肉嘅。咁因为咧食咗呢啲嘅猪肉啊、油腻嘢咧，会令到个情况更加差。好啦，白头翁嘅人咧就系、是。好怕焗啊！即系佢中意咧，系要打开窗门啊，咁样样咁先会舒服啲嘅。好啦，最后嘅疗剂就系硫磺啦 ，sulfur。好啦，咁硫磺型嘅人都系咧暴饮暴食，食错嘢之后咧，引起嘅胃灼热嘅。咁硫磺型嘅人好得意咧，系朝头早11点咧就好肚饿嘅。OK， 仲有一个症状好得意嘅咧，朝头早凌晨起身嗰阵时候咧。突发性嘅辐射，要急急要上，要即系要跳离张床去洗手间嘅。硫磺型嘅有佢嘅性格系比较固执己见，有挑剔，有自己嘅 idea 啊，就用好多好似自己一个哲学家啊，有好多啲咁嘅理念嘅。咁但个人咧懒惰 ，OK， 比较懒惰，中意瞓啊咁样样。咁胃部同埋咧个食道咧系一种灼痛啊，嗰种痛咧系一种热嘅痛，打抑。同埋咧就有难即系好难闻嘅口气嘅，大便咧就稀烂灼热，好多时候咧硫磺嘅人咧好多皮肤嘅问题，好多皮疹 ，OK 皮肤痕，咁咧同埋咧就系、是、屙出嚟嗰啲粪便咧吐泻咧都系好臭，好似臭蛋咁臭鸡蛋嘅，仲有咧有体气、汗水同埋分泌物咧都系臭嘅，啊硫磺都系一种臭臭嘅体型。但佢平时好中意饮酒嘅，中意食甜嘢嘅、辛辣嘢同埋饮冻嘢嘅。OK， 但系咧系怕热嘅。啊，啲佢瞓觉咧就只脚咧就伸出个床，伸出个被嘅。啊，唔中意冚喺度嘅。同埋咧，硫磺型嘅人咧污糟糟，唔系几中意冲凉。OK， 好，咁啊，唔该晒袁医生帮我今日介绍咗咧点样去处理呢个消化不良同埋胃灼热嘅疗剂啦。咁呢个咧都系常见到嘅问题啦。咁食。美食本来咧就系我哋可以好好嘅享受嘅，咁但系因为咧，啲不当嘅饮食习惯或者系导致咗呢个出现咗呢消化不良嘅时候咧，令到我哋辛苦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常备一啲嘅疗剂套装喺家中啊，常备喺度嘅时候咧，遇到呢啲问题咧，因为太容易出现咗啦，我哋即刻可以用疗剂去解决到嘅时候咧，就唔需要再去受苦啊，或者咧亦都引起好多嘅后遗症，先至再嚟去到嗰、那个。即系处理咧就更加嘅难度噶啦，咁啊个个家庭套装咧已经可以喺我哋六创意健康店嗰度有售噶啦。咁今日多谢袁医生同我哋嘅分享，各位有啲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呢个电话同阿袁医生预约会诊，电话号码系25773798。想查询关于个同类疗剂嘅套装啊或者其他嘅产品咧，可以联络六创意健康店，电话号码系28824848。海外的听众亦可以透过 Skype 同阿袁医生做一个网上的会诊，可以 email 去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如果想重温翻我哋嘅节目，可以上翻我哋嘅网址www.soulcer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翻我哋嘅节目噶啦。今日唔该晒你，袁医生，拜拜。好多谢大家收听，拜拜。